Hello， 大家好，我係 Tommy。咁我依家咧就喺遠洋天柱2期嘅一個門口啦。咁今期節目咧就主要咧就同大家嚟介紹下，咁遠洋天柱周邊會有啲咩配套咧？即係平時話，我哋話如果買咗個咁高品質嘅樓盤啦入邊又有會所，啲戶型又好靚仔，交比較高啦。咁我哋周邊會有啲咩配套咧？咁我今期咧其實就會開車帶大家去到佢一個天虹商場嗰邊去睇嘅。咁其實咧大家可以睇翻我呢個 mon 度有個地圖可以寫照俾下鏡頭。咁我現時呢個位置咧，我哋左手邊就係遠洋天柱2期啦，係咪？咁其實咧，我哋現時我哋係翻前面條路右轉到呢個位置咧，其實就已經係天虹超市噶啦。咁其實我導航過去嘅時間，呢度去到咧大概就3分鐘開車時間。咁我哋步行嘅沿住呢個邊過去咧，大概都係5-6分鐘時間就可以到啦。所以其實都係好方便。OK，咁我哋嘅現時咧就出發就帶大家去睇下嗰個路程會係點樣先。咁平時如果話我到時候我哋自己又冇揸小車或者我哋唔想行路嘅朋友咧，其實都可以考慮買翻架電動車啲兩輛嘅電動車。咁平時嘅出行咧就都好方便。但我哋出到嚟嘅喺右手邊呢邊咧，就已經會開始有啲街鋪啦，有啲百貨店等等嘅店。咁我哋平時如果自己行路咧，就沿住我哋前面呢條路行出嚟右轉，一右轉咧就已經係好多嘢噶啦。我哋而家呢度右轉。好嗱，我哋右轉出嚟，其實已經見到啦，喺我哋兩邊咧已經有好多個街鋪噶啦。右手邊佢話啲生果店啦，包括左手邊其實都開咗好多。同埋嚟講咧，如果我哋自己行咧，其實咧就沿住邊邊咯。其實都好多啲大樹嘅啲樹蔭嘅。呢個盤就叫恒大綠洲，就係比較早期嘅盤嚟噶啦。咁佢樓下啲配套都係比較方便。喺對面，我哋左前方嘅位置就已經係到咗嗰個天虹嘅一個商業體啦。其實就係咁近嘅啫。我哋仲開車到依家呢度，應該都係2分鐘左右啦，就到。咁你開車喺度吊埋個頭咧，就可以過到去啦。如果我哋步行嘅話咧，就係行到呢個紅綠燈呢個位置，前方紅綠燈嘅位置，咁咧就紅綠燈綠燈嗰時就過斑馬線，咁就去翻對邊呢度就 OK 嘅啦。呢個天虹商場咧，其實開張咧都係開咗有2年嘅時間啦。咁其實入都係比較新淨啦，入邊其實都有好多啲大型嘅品牌啦，包括有食噶啦，包括有大家樂包括有啲飲品啊，譬如話嗰個有霸王茶姬啦，星巴克啦，茶理一世呢啲其實都係有，好多啲配套其實都係比較齊全。包括嚟講咧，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其實呢度周邊人氣都係比較充足。好，我哋而家咧就停好架車啦，咁就嚟到咗呢個天虹商超呢度啦。咁啱先咧，從遠洋天柱其實揸車過嚟咧，都係講緊3分鐘時間就可以到噶啦。咁如果話我哋步行時間咧，大概就5-6分鐘時間就可以到嘅。咁我哋依家可以大家一齊入嚟睇下呢個天虹嘅商場係點樣嘅。呢個商場咧，其實開業咧大概就2年左右嘅時間啦。地上咧總共有4層高嘅，下面有2層車庫。咁今日咧係禮拜6啦，大家見到其實都係比較熱鬧嘅。都好多人嘅，咁你而家轉一轉1樓嘅位置先。1樓嘅話咧，佢主要就係一啲賣金噶，或者係啲珠寶類或者係啲運動嘅品牌就為主嘅1樓。同埋咧喺外街嗰邊咧就有啲飲品店嘅，霸王茶姬啦，前面就有星巴克啦。同埋咧喺中間呢個位置咧，就仲會有翻啲攤位嘅，就係一啲賣翻啲兒童嘅用品啦。咁呢度咧其實佢都有展示咗一啲食店嘅，包括1樓啦、2樓啦，佢有啲食店呢啲蜜雪冰層一啲麻辣燙等等，其實都係有嘅，即係啲簡餐咯。好，咁1樓一圈咧就大概係咁樣嘅。咁我哋而家上去2樓，去2樓嗰邊咧就仲有翻一間超市嘅。咁平時咧，我哋買嘢其實都係去翻2樓嗰邊。其實都涼爽啱先喺出邊個天氣都比較熱，好多人咁。所以咧，即係有啲朋友仔就話，會唔會話住喺嗰邊，因為見到現時佢未收樓啊嘛，樓下咧就乜嘢配套都冇，會唔會好慌咧？其實唔會嘅，都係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呢邊啦。
包括咧，我哋仲有另外一邊就係步行過去都係5-6分鐘時間啦，就已經係可以去到翻月形新城嗰邊啦。咁嗰邊其實都係好多啲嘢食，好多嘢買啦。包括佢隔離就係嗰個樹木園嚟嘅。平時嘅我哋去散下步啊，其實都 OK 嘅。好，咁你而家上樓都好多人，呢度係一個中庭位置嚟，個中庭位置。唔該，我哋人氣咧都係相當充足嘅。呢一間就係超市嚟嘅，咁入邊咧我哋日常所需都有噶啦，包括啲生果類啊、肉菜類啊，或者係我哋一啲平時買啲日常用品咧，全部都有嘅。呢個都係啲榴蓮啦，23.9一斤，5點之後。好，我有位同大家轉一轉啦，啲生果類，我都有啲麵包啦，而家係整好晒喺度嘅，12.9一盒麻薯。好，入嚟睇睇。其實大家入嚟可以立一眼就知道呢度嘅品種係非常之多嘅。都有啲進口嘅一個蔬菜類啦。左邊嗰邊咧就會有翻啲熟食區，因為係熟食區嚟嘅。咁同大家睇下啲蔬菜嘅價錢啊，大家可以睇下啲蔬菜，全部都有標價嘅。包括呢啲單獨一個啦，娃娃菜2.9毫一個，呢啲都有。好，再嚟睇睇牛奶啦、飲品啦，左邊嗰邊都係熟食區嚟嘅，同埋都有啲鮮切嘅牛肉、豬肉，睇睇都係現切嘅。咁呢啲就係佢哋切落嚟新鮮嘅牛肉啦。再轉一圈，同埋咧，佢哋呢度咧一般夜晚都會有打折嘅。一般夜晚7點鐘過後咧，就會有好多譬如打7折啊、6折啊咁樣嘅。所以好多啲周邊居民咧都係夜晚咧就係食完飯就嚟呢邊啲行街擺下嘢。仲有好大嘅，我轉下鏡頭俾大家睇睇。好，咁我哋就唔全部行晒啦，我哋就出翻去，所以大家到時候都可以自己嚟呢邊去行一行。呢邊就係啲凍品咯，雪櫃嘅餃子啊、包啊都有。一啲奶製品，呢邊啲黃油。品種啊真係相當之多啦，呢邊啲品種。同埋嚟講咧，佢哋呢度咧，我喺門口都睇到咧，佢仲有一個係配送服務嘅，即係譬如話如果我哋真係行都唔想行咯喎，咁咧佢係喺周邊幾公里範圍內咧，只要我哋買夠幾多錢咧，佢就可以直接即係免費咁配送上門㗎啦，直接送到上我哋屋企嘅。譬如話我要買菜，我要買飲料、買嘢飲咧，就直接送上去㗎啦。好，我哋出翻嚟。咁我哋再往前面行啦，再上去樓上，大家睇睇。佢就都會有翻啲咁嘅呢啲簡餐咯。呢度係食咩？雲南米線。而家好，我哋再上樓上睇睇。呢邊咧佢都有展示咗一個佢嘅佈局㗎。我哋而家喺2樓位置，2樓有天虹超市啦，同埋一啲食店啦，一啲飲料店啦。3樓、4樓都會有翻好多啲食店嘅。係啦，然後1樓都有。咁 B1咧就係停車場啦，佢 B2嗰一層咧就係只俾佢哋呢啲業主停放嘅。好，
3樓嘅話咧，應該係主要喺啲遊玩嘅地方嚟嘅，一啲小朋友嘅嗰啲買嘢啊、啲玩嘅地方，兒童用品比較多。嗰邊都有個遊樂場，好熱鬧，好多小朋友喺入邊玩。咁你就唔過去嗰邊啦，我哋行呢邊。好多人，有活動喎嗰度。財神。好，我哋再上樓上睇睇。哇，好熱鬧，好多小朋友好開心啊！佢咧係即係應該係逢假期咯，或者逢禮拜六日咧，就會有啲咁嘅演出活動嘅。變下魔術啊，有啲公仔同啲小朋友互動下，影下相啊，都幾好嘅，係幾有氛圍感。啲小朋友好開心嘅。好，而家上到嚟4樓啦。4樓咧主要就係呢一層都係食嘢為主啦，都係啲大間啲嘅店咯。我哋人多咧就嚟呢層食就比較啱嘅。大家睇下有咩食。嗱，呢度有個椰子雞啦。係啦，咁嚟呢邊仲會有個一個拌飯，一個撈飯。好，咁咪行呢邊。呢層都係食嘢為主啦。呢間係三文魚。嗱，嗰邊咧仲有啲係夾公仔嘅一個遊戲室嚟嘅。好，咁我哋轉埋去嗰邊，嚟往嗰邊轉轉。呢度睇下先，望唔望到先？好。佢門口咧都放咗好多啲凳啊，佢驚一陣飯市嘅時候咧比較多人咧會排晒隊嘅，所以門口俾啲凳人哋坐。呢度有啲食麵嘅啦，西北麵。嗱，呢邊其實都仲有好多嘅湖南菜啊，食蛙嘅蛙小盒啊等等啦，都有嘅。好，咁就嚟翻呢邊，咁我哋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咧就行咗一圈呢個天虹嘅商場啦。咁就其實大家都見到啦，佢人氣真係非常之足嘅。其實大咧就唔係話係特別大，但係其實我覺得都應有盡有咯，都夠用咯。咁就地上4層，下面有負1、負2樓嘅。咁就平時我哋行街啊、買嘢啊、食嘢啊都有嘅。啱先你講咗，其實步行過嚟時間咧都係5、6分鐘就可以到噶啦。即係希望今條片都可以幫助到大家，可以對呢個樓盤，不過對周邊配套係更加有個更深入嘅了解咯。咁平時譬如話，真係去邊度玩啊，起碼有個去處啊嘛，係嘛？OK，咁我哋今條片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咁主要就係想同大家睇下真係周邊配套係點樣嘅。咁係最直接噶啦，真係直接從樓下上嚟，就大家見到就真係好多人好熱鬧嘅。咁大家如果話對天柱或者係東山市嗰啲邊仲有啲咩配套仲想了解嘅，歡迎隨時 WhatsApp 或者係電聯方面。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